咁咧就示範整個咧係土柚蒸肉餅嘅喎。咁咧材料咧就有500g 嘅豬肉啦。咁我揀呢個咧就係冇乜脂肪嘅淋肉嚟嘅，佢叫做。咁就啲人話得肉餅要用啲肥豬肉喎。咁但係我覺得真係冇乜需要啦，因為啲肥豬肉即係吸收咗之後都係對身體有害嘅。咁就2片嘅土柚啦，咁就我已經浸咗2個鐘㗎啦，咁就一陣就要處理下啦。咁佢呢個咧就有個墨魚骨嘅，咁一陣就要搣咗佢啦。咁前面咁跟住紅色呢一浸咧，都要搣咗佢嘅。點解啊？咁另外咧就有少少嗰個鹽啦，咁我就用喜馬拉雅山嗰隻鹽啦。咁跟住就有1茶羹嘅粟米粉，即係嗰個粟粉嘅，同埋1茶羹嗰個黑砂糖。咁我就用嗰個沖繩黑砂糖嘅。咁就有3隻蛋嘅。咁如果撈喺豬肉裡面咧，咁我就會淨係用蛋白嘅啫。咁如果個蛋黃唔想嘥嘅話咧，就擺喺個肉餅個面嗰度蒸熟啦。咁就唔好個蛋黃咧就唔好撈埋喺個豬肉裡面攪勻，咁樣個肉底會硬啲嘅。咁就一陣再睇啊。咁咧嗰3個蛋白啦，同埋呢啲切碎咗嘅嗰啲魷魚乾啦，咁同埋嗰啲生粉啊、黑砂糖啊，同嗰少少鹽咧，倒晒落去撈勻佢。加啲蛋白嚟蒸豬肉咧，即係都好，即係會滑啲咯，唔會話咁實咯個感覺，咁就可以代替咗嗰個肥豬肉咯。咁就可以加多少少嗰個油落去嘅。咁呢個就葡萄籽油啦，係加少少都得㗎啦。跟住再撈一撈勻。咁咧就可以擺個碟度蒸㗎啦，咁就一陣再睇啊。咁咧就鋪好咗喺2隻碟上面㗎啦。咁一陣蒸好咗再睇啊，大概蒸15分鐘。咁咧就蒸好啦，咁就加返啲葱花，大概蒸多1分鐘，咁就完成咗㗎啦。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拜拜。